好啦，大家好，今日我就同大家試用一下，唔係用呢把盤龍改嚟打生化模式係點嘅呢？咁呢，如果好多人就揀生化沙漠嚟玩啦，咁最好就係呢個位置，即係呢個位置係攞嚟食花生等嘅啫。咩有僵屍衝入嚟，佢就要踎低先至可以入到嚟啦。咁就係咯，越多人越好咯個防守。但係如果你俾人感染嗰陣時，或者你做咗母體呢，咁你想入去真係難噶啦。不過有一個缺點呢，就係有好多人堆埋一齊喺同一個位置啊嘛。如果中間有人做咗母體，咁咪搲人一搲到一大堆咯。咁啊，所以都係咯。嗱，依家又有僵屍嚟。我哋可見盤龍改嘅威力好大，傷害高，子彈多，因為佢嘅我最憎係喺我面前跳。哎呀，總之唔掉手雷嗱，有啲僵屍咧就會去挑釁嘅，喺你面前跳嚟跳去，等你嘥子彈。你又唔好射佢，因為嗰啲嘥子彈啦。之餘其實我啱先掉手雷喎，我錯咗一件事就係主動攻擊佢嘅掉手雷。嗱，呢度太多人啦，咁我就要走一走先。嗱，我見到嗰位做啦。唉，就係有一個咁嘅唔好處，就係一大堆人喺同一個位置，你都知咩事㗎啦。即係如果中間有人做冇睇㗎嘛，死得人多㗎咁。你玩屎英雄，你玩屎你！都係主要用盤龍改嘅，咁又係匿喺呢個位啦。呢個位實在太方便。咁我哋要出翻去先，係太多人啦。佢喺入面做嘅話呢，仲有第二個位置就係呢度。我最憎人掉小安彈啊！呢個位置呢，就係佢哋上嚟嗰陣時，其實係咯，佢係完全嚟唔到。我咩時候俾人感染嘅？就係死啦！整啲生化傷先。斬我啦！斬你叉燒，搲你叉燒先。斬我啦！咁呢隻係個。跟住即係依家就7:20啦，佢就話我咁早開工，唉，唔係開工啫，我只係想拍片俾大家睇下啫。喂，唔好拎把槍對住我頭好冇啊！我哋死開。有一個唔好處咧，就係佢因為就最好點法同埋咁樣撳一下狂撳咯，你就唔好一直撳住咁啊！一直撳住都得，不過比較難射。嗱，呢個時候我就應該要走佬噶。
嚟！喂，上嚟搲我啊！搲我喂！喂，偷襲狗！屌你個臭閪！你睇下，我想入去都難啊！偷襲！嗱，我又要用呢一招㗎。唉，冇時間啦，冇時間啦！唉，輸啊！多謝啊！咁今日主要都係同大家用下盤龍改去打生化，咁就我都建議大家去買盤龍翻嚟嘅，因為佢打生化方便，同埋如果你打僵屍嘅話，我就建議其實你都可以用嘅，其實不過咧就射擊速度比較慢噶嘛，打僵屍比較慢咯，不過就係變咗佢子彈多啫嘛，同埋係咯。嗱，你都可以見到佢嘅性能，一開始買翻嚟都110子彈啦，係咪先？咁佢射擊速度係慢噶啦，但係你要記住，佢升到36嗰陣時咧，傷害就38噶啦。我依家就係改下啫，傷害就36，好咯。咁我哋嚟睇下呢個。佢已經39啦，如果38嘅話就係40啦，傷害。喺呢度36都係話38係咯。咁今日都係主要同大家分享一下用盤龍打生化咁樣啫。咁啊，多謝大家收睇。